嗱，我哋今次嘅行程呢，就係坐呢個由香港機場搭架機去昆明嘅，係坐12:05嘅機。咁咧而家到咗，喺度等緊上機。而家啲手錶個行情呢，有時啲人唔識嗰啲就話啊，你做錶實賺好多錢啦，一隻錶起碼都賺幾萬蚊啦。咁其實呢，好老實話俾你哋聽呢，啲錶呢，有時呢，收翻嚟呢，唔一定會賺㗎。一睇錯咗個市呢，分鐘係會蝕㗎。係咯，如果你覺得好易做錶嘅話，你可以嘗試去做下。咁呢，我哋就係坐呢架機啦，坐呢架機去昆明啦。你好啊，卒之都落咗機啦，到咗昆明機場，而家等緊行李。今日啱啱係買咗條煙，買咗條萬寶路，喺昆明機場買一條萬寶路，喺昆明機場買一條萬寶路係84蚊人民幣，我哋香港賣緊105蚊，喺機場賣緊84蚊。你話香港打咗幾錢稅呢？係咯，嗱，呢張係包煙嘅單，買咗84蚊人民幣。卒之都出咗機場啦，咁呢，而家呢，就我哋 book 咗架車，咁個司機又好準時接我哋啦。嗱，咁呢，呢架呢，就係我哋 book 咗嗰架車啦。嗱，咁呢，而家呢，我哋搭緊架車去酒店，卒之到咗酒店啦。但係呢間酒店好似一般嘢嚟喎，仲要200幾蚊一晚喎，我哋喺網上訂。不過唯一呢，就近住個火車站，但係2嚿幾，呢間酒店好似俾人。啲人咧，佢有早餐啊，你去火車站個位嗰度咧，幾鋪開啦。不過攞個早餐可以入翻去，之後去高鐵食飯。幾多錢啊？邊度啊？呢間嘢啊？280多。哇！仲要280幾，好似俾人凍喎，太太。大佬5樓嘅房俾我哋。仲狗味添喎！嗱，呢間酒店就到咗啦，200幾蚊港紙，咁你哋覺得呢？即是200幾蚊，我話覺得貴咯，但係即係 OK 啦，即係都唔係話太過細，同埋都 OK 嘅。你哋覺得呢？280蚊港紙，280蚊港紙，露台都冇。不過又唯一方便一樣嘢就係去火車站，車都唔使搭就可以行到過去啦。
咁咧落咗樓下啦，這個是什麼味道？香妃玫瑰，哦玫瑰，哦。是但啦，買試下咯。你想食玫瑰紫薯、抹茶、茉莉定係原味啊？你揀啦，好冇？我就唔知問。呢個係咩啊？玫瑰啊，玫瑰同埋呢個綠茶。綠茶。有呢個昆明啦。咁咧就嚟到呢度食碗拉麵。咁我哋而家喺個昆明汽車客站嗰度對面。咁咧我哋坐車咧，今日晏晝都未食嘅，喺個機場喺個飛機上面食咗個飛機餐。跟住而家係攞咗酒店之後咧，就落到嚟呢度食個拉麵啦。咁咧我哋就嗌咗2個米線，嗰啲傳統米線話係咁樣嘅喎，有個鍋，有一盤嘢，咁樣，我未食過啊，我都未啊。所以我唔敢亂講。嗱，佢嗰個米線就係咁樣噶啦。因為咧，呢輪咧，我拍完視頻咧，有啲咁嘅觀眾咧，就有啲批評，所以咧有啲嘢咧，我唔敢亂講，因為我未食過，所以我唔敢講。我而家食完，睇下好唔好味，再同你分享下啦。嗱，我哋咧就將啲嘢全部劈晒落去，好似食火鍋咁，咁啊劈晒落去，等一陣。咁你嗌咗杯，呢個係咩嚟㗎？玫瑰木瓜冰。玫瑰木瓜冰，試下。我聽日早餐就依間食嗰陣。嗯。即係早餐就依間咯。咁我可以早咗嚟然之後先行。呢杯嘢好似入邊有啲果仁啊，咁啊，係咯。得唔得啊？我睇 OK，有啲雞湯味。食嘢先啦，食完先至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嗱，好啦，食完啦，咁咧食完之後咧，咁呢個湯底咧就 OK 嘅，咁啊但係其他啲嘢咧就麻麻地，咁咧就得個湯底啦，湯底好味啦，其餘嗰啲嘢咧得個湯味咯。即係OK 咯，叫做我諗大概俾到70分啦，係咯。咁啊食完啦。有啊，這個區域就是指啊。即係嗰啲小店咯，呢度係嗰啲小店。不過咧就唯一係近個火車站同埋近間酒店。咩啊？我唔知係咪肚餓，所以我覺得好味味。咁咧就食完啦，咁啊掃碼咧就掃咗70蚊呢餐。咁我個愛人咧就話幾好味喎，係咁喺度食。我話食咗一半啦，可能佢肚餓。但係我啊唔係幾肚餓。呢度咧有啲賣肉嘅店，都幾多間㗎。咁咧好多都係賣肉㗎。
都有呢條街都有4、5、6、7間係賣肉㗎。咁啊入咗嚟呢個商場仔入邊咧，就有好多都係賣肉嘅。哇！呢個商場全部都係賣肉嘅。一路打入去都係賣肉㗎。咁咧，我哋咧食完個米線之後咧，就打車嚟咗呢個叫雙橋美食嗰條街嗰度，而家喺嗰度行下。一大陣臭豆腐嘅味。如果係中意食臭豆腐嗰啲咧，中意食臭豆腐嘅啲人咧就 OK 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就點咗5隻生蠔燒嘅，25蚊好似係嘛？25蚊5隻燒蠔。呢個事頭婆幾靚。咁咧，卒之揾到佢最中意食嘅果啦，叫熱情果啊，係咪呢啲嚟㗎？下次穿這個。咁咧，而家咧，我哋又睇到啲昆蟲。好了，來12塊，看一下吧，喜歡吃點嗎？昆蟲蠍子。看見沒？要不要來一份香香脆脆的，很好吃的。呢啲就係咩咧？呢啲可以食嘅，啲蠶蟲啊。但係你話嗰啲蜈蚣嗰啲，佢真係我覺得問水啲。佢自己食咩？我見到佢食喎。草蜢就麻麻地咧。蠍子，呢啲係蠍子，呢啲蜈蚣，呢啲蠶蟲乾可以食嘅，其實，但啲蠍子咧同埋蜈蚣咧就唔夠膽食。呢啲蝦仔就話可以生食嘅。條蝦嘛，你最條蝦。敢唔敢食？生食嘅喎。嗱，又有一檔蠍子。蜈蚣，蜈蚣敢唔敢食？蠍子、蜈蚣、草蜢係可以食嘅，但係呢個好似呢個鹽蛇咁樣。係啊，呢個啊嘛。你個鹽鹽喎，入邊似啲入邊嗰張相。什麼？呢隻都係蠍子。呢隻海馬嚟。呢隻啊。係啊，細蠍嚟㗎。呢隻唔知咩嚟呢隻？蜘蛛啊。蜘蛛、蠍子、
海馬就唔出奇啦，海馬係藥材嚟噶嘛。咁而家咧喺酒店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就走嚟呢度睇下呢個，睇下呢個按腳，睇下呢個按腳幾多錢？走嚟呢間嘢度睇下按腳要幾多錢？你們這裡有沒有按腳的？主要現在沒有哥。沒有按腳了？對，是的，沒有按腳了，只有泡澡的。有什麼？泡澡。泡腳。泡澡。浸到㗎。哦。即係 SPA。對 SPA。哦，謝謝。慢慢走哈。係冇嘅，冇按腳㗎啦，而家。咁咧，而家咧係晚上嘅幾多點啊？差唔多9點。喺呢個昆明嘅高鐵站附近咧，係冇嘢行㗎。夜晚係冇乜嘢行㗎。咁咧多數咧都係食嘢嘅地方。最多就係鮮花餅。最多就係賣鮮花餅。咁咧，我哋行咗好多個圈咧，都發覺咧呢度係冇咩行㗎。夜晚咧係冇咩好行嘅地方㗎。除咗本來諗住去嗰個叫咩地方話？昆明老街。本來諗住去昆明老街嘅，但係後尾截車咧就好塞車喎。咁啊，後尾咧都冇去到。咁啊喺個酒店附近行下啦。咁啊，發覺咧都冇咩行㗎。卒之咧就兜嚟兜去咧，都係喺返酒店附近嗰度有啲嘢食嘅。咁咧，我哋又選擇咗喺呢一間度食啦。喺呢一間度食㗎，因為行嚟行去咧都冇咩好食㗎。卒之咧就嚟咗呢間度食，我哋發覺呢度有啲人，有呢幾台人喺度食。咁啊，通常有人食嘅嘢就唔會咁易肚痛啦。咁咧就嚟咗呢度食啦。呢間都幾大間嘅。咁嗌咗3個餸，因為我哋得2個人啫嘛，所以咧唔買得咁多嘅，食唔晒嘅。咁咧卒之咧嗌咗3個餸，咁咧個青菜啦，跟住呢個就係番茄煮蛋，跟住呢個係肉，瘦肉。咁咧呢個蛋咧就鹹到仆街。呢個番茄炒蛋我都唔知佢點樣整嘅，好似煮水蛋咁樣，啲水又多，個雞蛋又鹹。咁咧係一個菜，個菜哇，呢個 OK，好啊。係啊，佢哋慣咗落，可能落重鹽調味。係啊，呢個都係鹹嘅。總言之就係陣間先至俾個評分佢，完全係唔掂嘅。好啦，呢一餐又食完啦，個評語就係得個鹹字，全部都係得個鹹字。佢都係當場炒嘅，鑊氣係有㗎，但係我唔知佢點解會落咁多鹽落去，味都係鹹嘅。
可能我哋自己食唔慣鹹啦，但係我哋都係覺得佢太鹹咯。咁啊，食咗一半都冇，咁啊，實在真係好鹹，都食唔落去啦。咁咧呢個呢一餐個評分都係得50分，係咯，50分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返咗酒店啦。咁咧依家咧差唔多就係夜晚嘅10點鐘啦。返酒店，因為呢度都冇咩行嘅，冇咩地方可以行嘅。咁啊，而家又返咗酒店啦。咁啊，執下啲嘢啦。咁啊，買咗啲手信咯喎。呢啲係咩嚟㗎？好季節性嘅櫻花餅，呢個係南最出名嘅鮮花餅啊嘛，呢個係櫻花最出名。鮮花餅。最出名嗰間嘉華嘅鮮花餅，咁啊買咗啲手信。咁啲女人都係中意買手信㗎啦。咁啊，第一日嚟就已經買手信啦。咁啊，到咗房啦，好似未開冷氣喎。係咩？我嗰陣播哦。